而家係喺維也納一間餐廳㗎。你睇下呢個煙肉 pasta，啲煙肉好似多到好似唔使錢咁樣啊，幾誇張！啊，等我試下先。有啲鹹咗啲啦，不過好多芝士嘅，好味。試下呢個 burger，好味喎，佢好食過麥當勞嗰啲。同埋試埋個薯條先，都係好食過麥當勞嗰啲。好啦，拜拜。